一有嘢食一攞起，全部都走晒埋嚟。你睇下個樣，等食個樣幾苦，成隻獅子咁樣佢，好笑。สวัสดีครับ我係阿榮，今日咧又有新活動啦，我哋嚟撚狗啊！嗱，上次咧泰落力咧，佢哋就去咗阿瑞嗰度撚狗啦。我哋今次咧就去艾琴米分店，同樣嘅鋪頭，不過咧佢係有艾琴米都有分店嘅。我哋就去撚狗啦。首先咧，我哋就喺門口做一啲登記先，同埋俾錢。入場費350蚊，包咗一個嘢飲嘅。跟住喺門口除鞋，先嚟到呢度咧就可以 order 咗嘢飲先。咁因為咧我哋入場咧已經包咗一個 drink 噶啦，咁呢啲咧 free 咧就可以 order 嘅。如果其他咧要冰要沙冰咧就另外加錢。如果咧想餵狗狗咧，呢度咧都有得買零食俾狗狗嘅，100匹就可以有得餵狗狗噶啦。買俾我哋啦，我好想食嘢啊！你睇下呢度，哇，幾大隻狗狗！呢度啲狗狗，不過呢度咧狗狗咧冇阿瑞嗰邊咁多，嗰邊好多，好乖。不過佢唔望我咯，你啲狗狗唔望我。工作人員咧引緊佢哋咧，先至咁乖就係啊！如果唔係咧，佢哋唔會咁乖，佢要出去走，係要咁樣一齊趴喺度。哎呦！呢兩隻喺度等食嘢，呢個叫娜娜，係叫做胖胖胖胖。我都喺阿瑞員工喺度剪緊嘢食，狗狗味，有狗狗味嘅，但係好香嘅狗狗味。但係呢度咧地方真係咧唔夠阿瑞嗰邊大嘅應該，所以狗狗都唔係好多。數一數咧，其實呢度咧得8隻狗仔，同埋咧頭先咧，哇好笑啊！本來瞓緊覺嗰啲，一開門咧散步時間咧 break 啦，即刻趌咗起身出去飲水啊、屙尿啊，乜都好啦，唔使招呼你哋班恩客啊！唔係咯，但係都想講咧，呢杯嘢咧，我呢杯係唔記得咗阿華田咩奶咩，佢個杯抹茶 latte 啦。都係唔係要求飲嘢噶嘛？喺度玩狗撚狗噶嘛？咩？我就想入翻嚟啦，你睇我幾苦，又唔開門，走咗。嗱，坐低唔夠2秒，你就嚟搞我啦，又擋住我風扇，可唔可以行開？唔係啊，仲要阻住我風扇。阿妹豬，你可唔可以行開啊？呢條佢你唔行，我行啦。佢話入嚟啦，可以入嚟啦。逐隻又一隻入嚟，逐隻嚟嘅原來。拉完手可以入嚟啦。嚟啦！突然間呢隻唔知喺邊度走出嚟嘅，睇下有邊個入嚟？係咪呢個手仔？哇！個喺晒度喎，大家係實，而家係晒我度喎，個係咪㗎？咩事啊？咁犀利嘅，佢喺晒我度嘅，覺得好大個嘅狗，好大個。佢度真係好正嘅喎，呢個員工咧好知道咧你咩時間咧要拍嘢啊、影嘢啊，會叫啲狗狗啊一齊啊對住鏡頭啊玩啊過嚟啊撩一齊玩啊咁樣，好鬼正嗰種，好鬼成。仲有隻喺度，嗰度仲有隻望街喎，呢個望街嘅狗狗喎，但係呢個咧唔會望你嘅，就望住冇嘢食嘅啫。係咪阿騰嗰個玩？阿騰你玩？咁搞笑嘅，咁搞笑嘅。
好笑我發現呢度其實咧係狗狗大富豪咯，呢班女女咧愛嚟招呼我哋呢啲賓客啦，咁啊大家嗰班女女俾人摸啦，俾人摸啦，要影相，陪笑啦，要影相啦，陪坐啦，陪飲嘢啦。我哋係啊唔係揸住杯白蘭地啫嘛，揸住杯嘢飲咯，啫嘛。係啊，你有嘢食咧，佢哋就會走埋嚟，好殷勤咁走埋嚟啊，咁咪一樣啦，狗狗大富豪啦，係咪？你試下睇下可唔可以買中咯，帶佢出街咯。咁啊係，佢冇手袋喎。好啦，我哋繼續喺度玩狗啦。今日條影片就到呢度為止啦。中意嘅朋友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埋我 channel。我哋繼續諗狗咯，拜拜。由艾琴里站1號出口，跟住呢個新開嘅商場落地面。呢個商場幾靚，不過咧全部都食嘢嘅。出到嚟之後向呢一邊行，見到甩四轉入嚟呢度直行，大概行咗3-4分鐘左右啦，就會見到呢棟大廈。好，見到呢個 M 字嘅牌轉入嚟，睇到遠處咧有個 logo 啊，狗狗 logo 咧就喺嗰度啦。